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好食個 Jimmy Ho， 今日同大家嚟到 Carolina 呢一度食晚餐。之前喺第277集已經同大家嚟到 Carolina 呢一度噶啦。上一次呢，我係週末嚟嘅，佢哋呢週末呢仲有現場嘅音樂唱歌表演，嗰個氣氛呢就十足十呢，好似呢身在歐洲嗰種感覺咁。嗰一餐飯呢真係食得好開心。所以咧，今次翻轉頭再試多一次。我哋咧平時食麵包咧都會點牛油，但係其實意大利人咧食麵包咧係點香醋同埋橄欖油噶。Okay, so we put a little bit of olive oil, followed with balsamic vinegar. If it's your choice, you can add a little bit of parmigiano. Then you have piece of bread. Okay. Just use my hand. Go all the way. Ready to eat? Yes！ You don't have to waste money to go to Italy. Ciao! 如果咧係一啲靚嘅橄欖油同一啲靚嘅香醋愛嚟點麵包咧，係真係好和味噶。我今次一次過叫晒咁多款前菜嚟試下，呢個拼盤夠晒壯觀啊！咁佢呢度有 bruschetta 啦，有幾款唔同種類嘅意大利火腿啦，同埋芝士，有橄欖啦，有烤蝦啦，同埋烤魷魚噶。呢個龍蝦蟹餅咧喺第277集咧已經同大家試過噶啦，咁今次食過翻尋味。佢呢個拼盤裏邊咧，每一樣嘢都咁好味啊，簡直就係令人興奮啊！佢個烤蝦咧有好香嘅炭燒香味，同埋隻隻都咁大隻噶。更加值得一提嘅咧就係佢呢個烤魷魚啦，佢配咗個咧有橙味同埋芒果味嘅香醋醬汁，同埋啲意大利番茄芝士烤麵包一齊食，簡直人生一大享受啊！主菜我就叫咗佢哋呢個紐堡海鮮。紐堡醬汁咧係一個用忌廉、牛油、雪梨酒同蛋黃做嘅醬汁。呢個海鮮雜燴咧就配一個藏紅花嘅意大利燴飯。Thank you。有2粒好大粒成寸厚嘅帶子，帶子煮得啱啱熟，非常之嫩滑。仲有好大隻老虎蝦，老虎蝦用炭燒到好香。仲有一條開咗邊嘅龍蝦尾，芝士焗龍蝦嗰個芝士醬呢係用瑞士芝士同埋芥末做嘅，而紐堡醬汁呢就係用白蘭地忌廉醬同埋雪梨酒調教嘅味道，食起上嚟呢冇芝士焗龍蝦個醬汁咁流噶。個藏紅花意大利燴飯呢綿得嚟呢就有啲咬感，呢道菜真係冇得彈啊！呢一個雜扒呢，有羊架同埋牛仔扒，連骨上用炭燒嘅香味，5成熟啱啱好。塊牛扒肥瘦適中，嫩得嚟呢有啲咬感。塊羊扒呢就有好濃厚嘅羊味，配上咗一個紅酒做嘅醬汁，份量好大添啊！如果細食呢，夠2個人食啊！又係一道令人開心嘅菜式。甜品我就叫咗個椰子忌廉批芝士蛋糕，同埋一個經典嘅意大利甜品 Tiramisu。咁樣今晚嘅飯後感呢，就係雖然係平日冇現場音樂嘅表演，但係靜靜地呢一餐飯都係食得好開心噶，味道好好，老闆呢又好好客。佢呢個意大利菜嘅水準咁高呢，媲美呢好多喺多倫多市中心嘅高級意大利餐廳。絕對係有回頭，我會向大家極力推薦㗎。